見到自己一路叻咧，佢去 build 嘅 confidence。做翻我以前冇做嘢，就係趁細個咧認識自己，所以夾埋4位小朋友嘅學費加埋幾錢呢？ Hello， 歡迎大家嚟到私家4個啊！咁上集咧講到啊，加拿大嘅公立學校咧，其實都好早放學。正常嚟講啦，3點鐘之後其實都有啲咩做咧？咁梗係有啲嘅課外活動啦，又或者嚟加拿大咧，聽講啲教育都好 hea 啊嘛。喂，係咪真係需要啊？淨係需要額外嘅補習咧？咁今日咧就以我哋做個 reference， 公開我哋4位小朋友咧所有教育嘅每個月嘅開支。咁最後咧，我哋會補充啦，點解我哋會揀呢幾樣俾佢去學？原來咧最貴並唔係學費嘅。咁啊，等陣咧同大家逐個公開。私家4個分享湊4位小朋友上山下海經歷，我哋兩公婆嘅活動、夫妻關係，同埋我個人嘅運動斷食記錄。多謝大家陪住我哋一齊成長啊！私家4個。咁首先咧，我哋講咗個大前提啦。咁啊，我諗可以係最貴個項目咧，就係如果讀私立學校同嗰個公立學校個分別就好大嘅。由上個學年，即係2024年嘅9月開始咧，正式佢哋4個都入同一間公立學校，係呢世人第一次嘅，即係4個小朋友去同一間學校。咁之前咧就係有啲細啲嘅小朋友咧，就係去緊啲托兒嗰啲學校，咁都未去到話即係小1之後咧。我哋冇試過擺佢落私立學校嘅，所以夾埋4位小朋友嘅學費加埋幾錢呢？係0嘅，因為比稅都好重嘅。而家放學時間咧都尚算係早啦，所以咧我哋都有啲課外活動俾佢哋嘅。我諗呢個唔係最主要原因啦，除咗俾啲時間佢真係可以去學習下咧，我諗最主要我哋有個共識，佢哋需要喺邊2個大方向上面發展嘅3個啦。後面咧會同大家講多少少啊。咁所以4位小朋友總共參加咗幾多課外活動咧？籃球、游水、中文、彈琴、跳舞。所以4位小朋友咧總共參加咗係5樣嘅課外課後活動嘅。咁由於 trade 就係太細啦，喺舊年先啱掹車邊參加到籃球班同埋游水班。啱啱加咗個就係學琴啦。半年前到啦，都等啲老師頭痛啊，因為真係好難去掌握。尤其是籃球班真係俾佢拍下波咁樣。首先由 breakdown 先啦。學普通話咧就係大嗰3個 Luke、Josh、Aria， 佢哋每個禮拜都會有一次老師會嚟我哋屋企同佢哋上堂，一個禮拜1次，3個小朋友佢哋上晒堂咧，就係1個月900蚊加幣。籃球班咧就係 Luke 同 Josh 咧2個人係喺一個籃球班入邊嘅，咁佢個質量 level 都 require 高少少，一個月大概係234蚊加幣，我覺得唔係算好貴，因為佢一隊好多個嘅嚇。咁啊，而 Aria 同 Trey 咧費用就比較少，咁佢就啱啱入門嗰啲5歲、6歲、7歲嗰啲啦，一個月就134蚊加幣。咁游水咧，而家4個小朋友都學啦，一個禮拜1次，每次1個鐘頭，咁4個小朋友夾埋嘅學游水嘅費用就係834蚊加幣。嗱，跳舞班你硬加落去啊，舊年係啦。大嗰3個係有學街舞，由上年開始有一個禮拜跳1次舞，每一次係2個鐘頭嘅，咁就1個月要834蚊加幣。咁學琴方面咧，冇幾耐前連阿 Trey 都加入兵團啦。咁4個小朋友每個禮拜學1堂，大仔咧就學45分鐘，其餘嗰3個細啲嘅咧就學半個鐘嘅。咁佢哋1個月4個小朋友夾埋學琴嘅費用就大概係572蚊加幣。咁所以咧樓上嗰啲單位咧全部都係1個月所有小朋友啊，咁你可以係咁以除個人頭嘅，不過因為個籃球班都唔同價錢啦，學鋼琴又唔同時間啦，所以咧我哋sum up咗個 summary 俾大家睇啫嚇。咁所有嘢夾埋咧，暫時啊1個月 total 咧係3508蚊，即係港幣大概咧2萬蚊港幣到咯1個月。真係唔少。我哋等陣講下會唔會咧會刪減定再繼續加落去咧？同埋點解嚟到地步咧？我又覺得嚟緊嘅5年咧，應該唔會係咁嘅 schedule 嘅。咁等就會慢慢再講一講啊。咁你有冇計過自己嘅預算價錢咧？我係今次呢個拍片咧先第一次加翻晒一齊個價錢係唔啱㗎，一早加㗎。咁點解會揀呢啲嘅課外活動咧？拍板要佢哋學某啲興趣咧，係經過乜嘢思考咧？咁喺度咧講之前咧，我都要補充咧，仲有一啲嘅交通嘅開支嘅。因為咧而家請咗一位嘅 auntie 啊，佢1個月咧就幫手接送下小朋友咁。
其實大部分都係我老婆車嘅，咁籃球就係我車嘅，咁有啲真係卡死咗嗰啲位啊，就會揾佢嚟幫手車咯。價錢咧大概啊就係每個月 total 135蚊加幣至到600蚊加幣啦，視乎佢幫手幾多日。我會覺得佢係貴過 Uber 少少，但係佢會咧幫你送埋接埋，特別我要揸到好遠，又喺個停車場1個鐘，咁佢就 take care 埋呢件事啦。所以睇你需唔需要呢個服務啦。呢個係我哋而家個 situation 啫。咁仲有補習費啦，因為4個小朋友冇補習，所以係零嘅。我哋對於呢啲興趣班補唔補習呢，係有個共識嘅。我哋小朋友係一定有興趣班嘅。一個小朋友嘅長大呢，係必須要有1音樂、2運動、3係語言咯，學語言。係啦，咁我哋咧唔需要夾稿嘅，我哋係完全呢好有默契呢個嘅情況。你都知我係好熱愛運動啦。雖然個體能跟唔到，做運動嘅小朋友，我哋覺得唔會差到去邊嘅。鬥心啦、competition 啦、自我身體發展啦，或者團隊精神咧，其實透過運動係學到好鬼多嘢。我識啲 uncle 香港舉辦籃球班同埋大型嗰啲嘅 campaign 啊，其實 C2 Sports 啊，你哋可以 Instagram 抄啦。佢一早都講嘅，個細路仔冇5歲咧，你唔鬼使佢俾佢學籃球，真係嘥錢嘅。5歲咧係開始吸到嘢咯。咁音樂點解咧？我都係同其他家長嘅傾談入邊咧，先至意識到，咦，原來淨係得我同我老公覺得一定要學某一啲音樂嘅嘢嘅。原來我發覺音樂呢樣嘢咧，都好係睇家長自己本身嘅 brought up 同埋佢個經驗咯。我同我老公咧就係 through 一個 Christian 嘅搞音樂嘅 group 入邊去認識噶嘛。其實咁樣你已經睇到我哋認識之前，我哋各自都喺音樂入邊係有好多經歷啦，即係好多嘗試。唔係好叻音樂，但係我哋生命入邊不能沒有音樂。你幻想個小位小朋友唔識音樂咧，對我哋嚟講啊，即係好慘好慘。基本上我哋可能閒時突發食個嘢啊，冇嘢撳一撳掣啊，你離唔開會講音樂㗎。通啊，個 beat 啊，個鼓打得幾好啊，呢啲好有 feel 啊。我覺得小朋友有音樂個生命係精彩好多咯。唔係話每個小朋友需要音樂啊，但係有音樂嘅人咧，包括我自己在內咧，我接觸咗音樂之後，我 imagine 唔到我冇音樂會變成幾空虛啊。大嗰3個係有學街舞，點解係街舞啊？因為我細個想學，但係冇機會學。就係覺得街舞係型咯，係啦，最有型。喺一個 active 嘅嘢上面咧，再加咗少少 art 落去。得啊，你係啊，即係我覺得你可以話佢係一個運動咁樣啦，都係一個 art form 咯。我哋覺得語言咧係用嚟溝通啦，可能第日做生意啊、識朋友啊，基本上我自己都會用唔同嘅語言去講嘢，即係英文啊、廣東話啊，我阿嫲講福建話，加上咧即係我老婆係讀 linguistic 啦。咁所以咧，即係語言係非常重要。咁我亦都想咧，啲小朋友係學中文，講到中文咯，起碼認到少少字啦。如果寫到真係非常之好啦，咁小朋友喺呢個階段學習語言係黃金機會啦。咁之後錯過咗就好難學翻轉頭。加拿大興唔興補習呢？我講我細個呢係興補數學，我都有補英文嘅。我講唔到興唔興咯。咁但係應該我覺得係從怪獸都市嚟嘅怪獸家長都會有補習。我覺得冇咁強烈嘅。喺香港補習嗰個文化呢，最主要我覺得去到會考嗰陣時，因為嗰個制度唔同呢，我唔適應啦。就因為加拿大入大學嘅時候呢，佢用全年嘅 average 去補。佢就唔會突然間有一炮咧，話喂你要谷爆呢個分數啊，呢個考試啊，而嗰件事未必可能 hit 到我哋住，因為我哋喺即係小朋友喺小學啦，咁所以咧我哋會唔會考慮補習咧？有，但係暫時嚟講，數學就係我逢星期一用我嘅能力去補習下咯。英文4個小朋友暫時佢帶翻屋企，覺得比較困難嘅，我係會親自去即係由冇到有咁樣去 guide 佢做一份英文功課咯。咁暫時我老公包數學，我就包英文嗰一個範疇，暫時就唔使考慮補習咯呢兩方面。咁所以一個文科一個理科，咁我自己俾佢啲數學咧，通常會大1、2年級去教。我而家教翻，我覺得唔係咁難教咯。但係好多人都誤會咧，個小學數學過嚟讀書咪好差咯，其實唔係㗎。如果你當香港係咁樣咧，個數學學嘅程度，加拿大係咁樣
hit 翻同一個位啊，同我老婆講一樣，未到個歲數學嗰樣嘢咧，會太過嘥時間，性價比好低。或者我 wrap up 我老婆講嘢啦，所有補習咧，務求咧就係可以令佢學到一啲嘅人生規矩、黑白道理、moral， 甚至譬如你點解打籃球嘅時候咁大打我隻手，教練冇吹 foul， 又有機會解釋咯。啱啱我哋打完波啫嘛，成班喺朋友 backyard，我妹嗰個細路佢話：佢哋唔傳波俾我啊！我教我細路咩咧？你冇得發揮，唔傳俾你咯。現實就係咁，所以我覺得最主要就係透過所有啲補習咧，去學咗黑白或者一啲甚至灰色嘅位，你點樣 handle 人同人嘅關係？呢個第一大。可能喺小朋友呢一個歲數，即係我哋最細嘅仔仔5歲啦，啱啱跟住最大嗰個啱啱11歲，喺呢一個階段或者再細啲嘅時候，我甚至會睇重佢哋嗰啲興趣嘅班多過佢個 academic 嗰個追求，即係唔係話代表我哋乜都唔理啊，即係 ABC 又唔教 phonics 又唔教，咁唔係嘅。但係我甚至覺得咧，佢俾佢接觸多啲嗰啲唔同興趣咧，仲緊要啲添。可能我會覺得 inspire 佢個 creativity， 同埋俾佢知道喺唔同嘢入邊咧，可以有好多唔同嘅體驗。如果你有咁好彩，可以喺唔同領域嗰度學習咧，我覺得成個 horizon 係會 widen。從而咧，我覺得小朋友可以做翻我以前冇做嘢，就係趁細個咧認識自己。因為好多嘅行業啊、做嘢啊、交朋友啊，其實咧冇對與錯。你冇話我今日咧，阿爸爸我帶個女朋友喺度，啱唔啱冇噶嘛？但係啱唔啱你咧，係咪？咁呢個就好大嘅分別咯。呢份工我揾咗啦，哇！我做醫生啊，或者我 interview 去 IBank 啊，係咪啱咧？啱你咧？所以我覺得呢樣嘢我 wish 我會早少少去做咧，唔會去到話揀大學嘅時候，喂，不如我跟你啦，不如呢個好人工啲啦。其實好迷茫啊！我入大學之前一年好迷茫，出到嚟更迷茫。我攞90幾分讀 engine 喎，其實我真係傻人都癲。我覺得了解自己會幫助好多先咯。我哋嘅諗法啫，佢係咪攞得高分咧？其實唔係唔重要 ，academically 係做得好咧，係表達到你嘅人格同 attributes 係中咗某啲嘢，所以中間就學到啲爾虞我詐、唔 fair 啊，又或者 free rider 啊，佢嚟到商業嘅社會會見到嘢咧，你務求咧，佢越細見到越好。我哋就係冇呢個機會，哇！咁恐怖啲人，咁蠢啲人，咁奸嘅啲人咁樣。其實呢個社會係有呢啲嘢咯。我追翻頭先個例子咧，佢就係眼都紅埋，就係好嬲。點解啲人就係唔傳俾我？跟住佢一路 complain 到佢個 court 度咧，跟住我同佢講：你下次喺你企啱，你可以有 threat 嘅位咧，你就去發揮，啲人就會傳俾你。佢突然間又好嬲，呢個世界好唔公平嘅眼，你 shift 咗呢個小朋友 attention 去翻，你係有啲嘢去 impact，你掌握翻你自己，因為你控制唔到出邊噶嘛。哇！我覺得我做得好啱啊！突然間，因為我就係咁同我大仔講咯，最主要可以學到啲咩？我就係想小朋友學到呢啲嘢咯。課外活動嗰個種類咧，會唔會話增多定減少咧？我覺得係隨住年紀上咧係要減少嘅。運動啦、彈琴啦，可能除咗語言，可能會想 keep 住學嘅，係啦，我都明白，好辛苦學一個中文，真係中文字好深其實。如果佢真係想喺佢選擇底下揀一啲嘅興趣咧，可能就運動會真係得翻一樣。其實都好難揀嘅，究竟係游水定籃球咁樣。可能音樂，可能佢因為彈琴而考量到，喂，好中意彈吉他，我大仔而家係咁攞吉他自己撳啊嘛。唔知啊，音樂咧，我哋攞咗彈琴去做個 base， 因為佢識拍子好準，我唔識點講，佢個拍子攞得好準嘅大仔，音準，因為我冇缺乏呢樣嘢。咁你有咗呢兩個 basic 咧，你可以發展喺唔同 channel 嘅音樂咯。咁籃球係點解咧？籃球就係我中意啊，就我中意，所以我教到佢係一個親子活動，性價比應該最高。咁佢可以發展其他嘢，游水啊、羽毛球啊，都考慮緊嘅。即係有啲家長，我哋朋友都係啦，5、6歲嗰啲咧，問個小朋友想學乜嘢，然後就跟佢學嗰啲咧，就俾佢學。你覺得點咧？嗱，我得罪埋我仔契爺㗎啦，已經。我自己會覺得咧，其實父母揀邊啲嘢俾小朋友真係俾錢出去學咧，真係好大部分係 based on 父母自己嘅。即係如果我同我老公唔係成長有呢啲經歷，我哋未必會覺得學琴咁緊要，未必會覺得籃球要俾錢出去學。你覺得嗰啲嘢緊要，你一定搬到一堆好 valid 嘅原因出嚟㗎嘛。但係你話唔學琴，我去咗學 cello instead， 或者去咗學打鼓 instead， 係咪有問題？當然唔係咯。咁所以呢樣嘢我覺得係 highly subjective 嘅 to the parents。咁但係途中啦，譬如我哋已經代我哋小朋友決定咗佢係應該要學游水、學籃球、學鋼琴，暫時佢哋4個學嘅嘢係一樣。如果有一個真係表達一個好 strong 嘅 wish，
去學一樣嘢，真係唔係淨係想即係自學下學少少算啦。佢真係好想上堂，譬如佢見到個朋友有得上堂學拉小提琴，佢真係好想猛咁嗌我，猛咁嗌我。我諗我都會考慮㗎，咁但係我唔會輕易咯，即刻俾錢你去學。尤其是我哋有4個細路，有咁難安排個 schedule 咧，嚟緊呢個學年1至6都要車佢哋學嘢㗎啦。咁所以都幾難再分配咯。我自己衡量咧就係我唔同意家長任俾小朋友揀。我覺得咧，佢哋喺嗰個歲數5、6、7歲嘅時候咧，未有嗰個心智同個長遠嘅 vision 咧，去睇到嗰樣嘢幫唔幫助到佢。老實嚟講，佢淨係見到啱啱電視有個吉他噼噼彈緊，佢咪想行吉他啦。嗱，係咪咁簡單？唔係，即係上天俾咗禮物我哋，冇辦法㗎啦。我哋啱與錯都好，我哋唔係 perfect 嘅，但係俾咗我哋去教個小朋友同埋導向個小朋友，好似個保齡球嗰條 link 咁咧，唔識打嗰啲咧，即係嗰個保齡球個 guard 啊上咗嚟。俾個大概嘅 guideline 佢，但係就唔好話嗱1至12條 link 任你揀，用網球碌又得，用保齡球都覺得，我覺得要攞個好好平衡咯。而嗰個取決就係家長本身，因為家長本身有冇經驗喺嗰個興趣，咁有親子關係啦，同埋你知道佢教得好唔好，發展得點樣，同埋佢點樣可以透過呢個 sport 咧 benefit 到佢。譬如籃球咁，我講咗一大紮道理可以，呢個我諗係最深層次就 based on 話 a lot more than 你6歲嘅嗰年期間52個星期學咗籃球，哦，好好玩啊咁樣咯。其實就係真係我諗1/10嘅重要性嘅啫。重點就係佢唔想學嗰樣嘢啦。我知好多家長都問啊，譬如我嘅女，佢話如果唔想游水，會點做咧？覺得我老公就 bring up 咗，我想同大家分享嗰樣嘢。我哋提到而家小朋友俾錢學嘅就有呢5樣啦。其實我印象中，我大仔試過一個 point 係彈琴咧，佢都覺得係難到想喊啊，即係想放棄嘅。我第2個仔咧，佢就更加個人係會俾佢個 feelings 係 guide 佢嘅。佢學琴同學跳舞呢2樣嘢，佢都講出口啊，直情 question 我係咪一定要繼續學㗎？咁婉轉啲講，唔想繼續學咯。即係佢唔係日日喊到抑鬱嗰隻，唔係，費事好似話日日喊，好似話你呢班人即係對住埲牆，你唔彈好佢唔想食飯，唔係嗰隻啊。我哋唔係嗰隻啊嘛，從來都係佢自願 pick up 即係彈琴咁滯嘅，佢今日好開心啊。同埋我個女咧，後期先同我解釋翻點解佢同我講佢唔想學游水。我知啊，如果我同我老公俾佢咧，佢係會停嘅。最後同我講過，因為有一次佢浸親啊，佢就開始有個恐懼，每一次游水之前就喊噶啦。我講咗幾次就係同佢講，我話如果嗰個浸親嗰件事令到你怕咗游水，即係 rest of 你嘅 life 你要避開個水。你唔可以同你嘅朋友、屋企人去 enjoy 呢樣嘢咧，我話我會覺得好可惜咯。我話有個辦法，你係可以唔需要再 live under 呢個 fear 咧。我話就係你繼續去俾心機學，即係俾翻個安全感佢。你學游水咧已經係一個最安全嘅環境，你可以接觸水。Confidence 咧唔係好似而家我哋個 generation 係我好叻，我好勁，咁就係一個有 confidence 嘅人。其實 confidence 係應該 based on 個小朋友 baby steps 去學習，見到自己一路叻咧，佢去 build 嘅 confidence， 唔係一種好假嘅自我膨脹嘅 confidence。咁我同 Aria 講，我話當你睇到自己越游越叻咧，嗰個 fear of water 係會 go away 嘅。咁同樣即係差唔多嘅情況，我有同我大嗰2個仔講，點解我想你堅持繼續學鋼琴啊？因為想你學到就係每一樣嘢學咧，一定會有一個位係好似樽頸咧，亦要突破你先會可以去第2個 level。咁我同佢哋咁樣解釋咧，聽完之後佢哋都明白啊，係必經嘅一個過程。就好似我老公講，學嗰個興趣其實你學到人生嘅一啲嘅 lessons 咯。我諗大仔學 OK 啲嘅，即係基本上你同佢講10分鐘、15分鐘啦，佢係自己識 make sense of 啲嘢。2仔咧，我試過同佢講半個鐘，差唔多1個鐘。咁但係佢最後都 make sense 到件事。其實佢唔係唔想跳舞，佢唔想出醜 ，unprepared 咁樣去做一啲嘢，當係有啲情緒嘅。咁 Aria 就勁啦，差唔多錯咗幾耐，3個月，即係好長時間先知發生咩事。老老實實，大家作為家長，我想講就話，其實咧你可以難聽啲講，但係你睇你咩角度啦，說服佢學咩嘅。而點解要咁做咧？因為背後頭先我就講，你已經有個責任要湊大啲4個小朋友，你唔係 perfect 嘅，不過你應該知道咧，大概有啲乜嘢你可以為到4位小朋友係好咯。喂，去到人屋企有個琴喺度，叫 Lulu 就攞去彈琴，個個就哇彈得好叻喎。咁呢個係一個
正向回饋嚟㗎嘛。雖然我哋覺得係短暫啦，即係佢睇唔到咁遠啦，但係短暫對佢嚟講都有咁嘅好處喎。打籃球又話俾人我識打喎，係好似好型咁喎，係好多方面可以 encourage 啦，佢可以學一啲我哋認為佢要有嘅興趣咯。作為家長，我哋責任知道啦，佢哋學嘅嘢 invest 嘅每一分鐘係用嚟做乜咧？反而呢個方向係重要啲，more than係嗰啲興趣幾貴啊，要去啲咩 branding 度，要特別識咩人，所以有啲咩分數啊？你諗深一層啊，佢如果20幾歲踏入社會，佢要乜嘢先？佢要佢 attribute 咋？佢要佢自己貢獻到社會乜？然後要 less of 諗人嚟諗佢乜？要 less of 俾人 control。more of 佢自己 control 翻啫嘛，我哋仲學習當中啦，慢慢去塑造咧，究竟佢每一分鐘係 invest 係乜咯？對我嚟講啊，就算瞓覺都係 investment 嚟㗎，係咪先？所以我覺得興趣班咧，最主要就係父母有冇相同嘅 vision， 想啲小朋友 at least 喺邊度開始 invest， 唔係話佢一定要做嗰件事做到白頭終老咁嘅。其後咧就即刻要談論究竟幾多錢啦，同埋有冇呢個時間去嗰個地方，因為真係要湊佢去啦，等佢啦，真係唔係講笑啊！又 another full time job 㗎啦，即係都好大嘅 investment。稍有呢啲嘢歪嘅時候咧，夫婦都可以有一啲幾勁嘅 argument 嘅。但係就諗翻之前嘅初心啦，你究竟想佢學乜咧？可能最尾佢真係需要有嘅興趣，可能得1、2樣。咁唔知大家咧就為你小朋友有冇啲興趣班啦、補習班啦，同埋點解咧？貴唔貴咧？有冇啲 hacking 話一啲我慳咗佢啦，我自己教啦，逢星期幾咁樣做，可能咧會更加有用咧。咁大家咧都可以咧留下留言啦，等個細佬都學下嘢啊嘛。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大家一齊閒談下一個輕鬆嘅 topic 咧，記住咧就去俾個 like 啦 ，comment 下有咩 topic 咧，大家都想繼續傾偈嘅。咁私家4個更多咧關於細小朋友啦、夫妻關係同埋個人嘅身心靈成長咧，都一齊去送上。今日咁多先啦，下集再見大家啦，拜拜。如果大家都想學下基礎投資知識，歡迎訂閱我另一個頻道，可以做富翁啊！下次我聽到你話教練打佢嘅時候，我講錯咗。係啊，你講教練，我心諗嚇，會唔會學摩羅要打手嚇？唔係啊，打籃球嘅時候，小朋友打咗我仔隻手 foul 嘅，咁點解教練睇到都唔講 foul？